係啦，啱啱睇完一條短短幾分鐘嘅短片啦，關於一個爸爸嘅嚇。睇完大家諗到啲乜嘢嘢，或者你有咩想講嘅嚇？OK， 嚟。呢條短短嘅故事個裡面嘅爸爸收住個女，話佢好有錢唔攰，實際上佢個女睇到佢背後嘅辛苦跟努力。即係為咗個女就講大話啦，係咪啊？好，你覺得點啊？啱啱睇到一半嘅時候，突然覺得有啲想喊。點解會喊啊？佢爸爸為佢個女好辛苦。係之後睇片尾嘅時候，佢有講為孩子的未來值得付出所有。所以又覺得感動啦，就係因為爸爸係好為小朋友係咪啊？咁辛苦啊嚇！好啦，成峰，大聲啲。就係一個爸爸啦，佢嘅女咧有好多幸福，話佢自己乜都有啦。但係其實一個連工作都要求住要拎嘅打工仔啦，跟住佢每日都係打啲零工啦，就為咗氹佢個女開心啦。我唔係叫你講翻套戲出嚟，或者條片講乜啊？我係話你睇到呢條片，你有咩感受或者咩體會？你感受到一啲父愛嘅重大啦，同埋中意自己嘅女可以付出所有嘅堅定咯，同埋意志。為咗個女嚇付出自己嘅所有。好，你呢條片睇完，你有咩感受啊？你覺得點樣？唔係講條片講乜啊？我就令我知道講大話未必全部都係壞嘅。非常之好。有善意嘅大話，全部都係為咗孩子未來。有時咧可以幫到人嘅大話咧，未必係一件唔好嘅事，係咪啊？好，嚟。我喺呢條片度睇到咗你講大話之後一定係會被發現嘅。係，唔好講大話，講大話會俾人知道嘅。好，嚟。我喺呢條片見到咧，咁佢老豆就想俾一個好嘅童年佢啦，就唔想俾自己嘅處境、自己嘅壓力俾到佢咯，就係想去開開心心咁樣成長。所以你覺得父愛好偉大？係啊，其實你講咁多就係你覺得父愛好偉大。好啦，而家我影到阿霍文峰同阿李林津喺度傾緊偈嘅。其實你哋而家講咧，唔係講俾李 Sir 聽嘅，其實所有人都要聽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呢一個咧練你哋尊重人啦，練你哋專注嘅能力啦，練你哋真係聽下人哋講乜啦嚇，因為我哋嘅進步咧，全部都係聽翻嚟嚇，可能咧人哋講嘅嘢咧會令你開竅嚇，唔係自己講完就算數，或者人哋講唔關我事嚇。呢一個目的係所有人都要聽到，所以我要你大聲啲。OK，嚟到落。我就喺條片度睇出，即係佢父親一直用善意嘅謊言想等佢個女開心咯。不過其實佢最終都發現，即係其實講真話有啲時候其實都係比善意嘅謊言係仲加好嘅。你覺得講真話會比較好係咪啊？等阿女知道爸爸揾錢辛苦，可能佢會更加俾心機係嘛？OK，嗱，呢個係另外一個體會啦。好，你覺得如何？佢阿爸唔想等佢個女傷心，所以佢阿爸選擇咗佢。咁你覺得如何？你係講翻條片俾我聽啫，講條片講乜啫？唔係你有咩體會啊嘛？你要講你我睇到，我覺得我爸爸好好喎，或者我覺得爸爸唔好喎，係啦，你有咩想法？佢咁樣講大話，佢個女，就等佢個女都有個目標。呢個即係你覺得爸爸講大話為咗個女有目標 ？OK， 好，你覺得如何？我哋要體諒下父母，可能你唔知嘅時候，父母一直係後面幕後支持你。係啦，可能我哋爸爸媽媽喺外邊翻工俾人鬧好辛苦，你唔知所以有時唔好淨係不斷去埋怨爸爸衰、媽媽唔好咁咁爸爸可能都好辛苦嘅。其實咧大話咧原本咧係錯嘅，但係我睇呢條片咧，我發覺咧有啲大話咧係即係可以令到人哋，即係可以令到人哋幸福一啲咧，可以都係值得講
係啦，係嘛？雖然係大話，如果個大話令到人哋幸福嘅，係值得講。好，你覺得如何？即係我睇呢條片咧嘅感受就係、我之後都會學翻佢。即係我想講，如果呢種咁嘅行為可以俾自己嘅女知道自己辛苦，再加上佢有一個美好嘅童年，唔俾自己唔俾佢行翻自己之前條路，即係可能老豆之前係冇呢種咁嘅嘢，係好傷心嘅一個童年，即係佢想俾個女一個完美嘅童年，等佢之後嗰啲心理啊一啲都好啲，咁可能會有力封翻盤嘅好機會咯。即係如果包括係我大個，就算生個女冇錢都好，我都將全部愛俾晒佢，因為自己條命唔知得翻幾長，不過只知道自己嘅仔或者條女個命仲有好長，想將自己嘅機會俾翻佢哋咯。我明你講咩？即係你經歷過唔好嘅，唔可以俾自己下一代經歷翻唔好嘅嘢，係嘛？你盡量想將啲好嘅嘢俾你嘅下一代，係感染佢係嘛？好小琪啊，喺呢條片我睇到原來父母工作係好辛苦啦，咁所以咧我哋長大後我哋要報答父母。好係啦，佢嘅重點就係睇完之後，我哋要孝順父母。好，你啦，阿一。我覺得就係嗰個爸爸，無論自己想要有幾辛苦，幾辛苦，即係話幾辛苦都需要讓自己個女咁多。好，係啦，你想個女有幸福，辛苦都係值得嘅，抵嘅，係咪啊 ？OK， 每個父母都想把自己最好嘅俾嗰啲仔女，跟住嗰啲唔好嘅都唔想俾仔女。出邊啲人仲大聲過你，如果我俾翻條片咧，我完全聽唔到佢講嘢，聽到出邊啲人講嘢。好，到你。我睇完呢條片，我覺得父愛好偉大啦。佢爹哋俾人哋去面試，俾人哋辭退咗，跟住仲要喺嗰啲喺度抹洗手間啊之類嘅嗰啲，但係佢都冇同佢嘅女講。好，你就係成件事，你係覺得呢個爸爸好偉大，係咪啊 ？OK，你咧？我覺得佢講呢個大話咧係唔想俾嗰個小朋友覺得唔開心，或者有其他嘅情緒。因為有時候咧講大話，講善意嘅大話咧係好好嘅，好過講佢真相俾佢聽。我可能講到真相俾佢聽，就會佢就之後做嘅嘢就唔會放喺嗰件佢做緊嘅嘢身上面。冇咁珍惜係嘛 ？OK， 好，你林津。大聲啲，大聲啲！平時講嘢咁細聲咩？咁辛苦，佢都每日嚟接送佢女放學、返學啦，而且都返屋企去教佢啦。所以就算佢好辛苦，都唔想將呢種負面情緒帶俾佢嘅女。好，非常之好。好，第一樣嘢就係每個人講嘢嘅時候咧，唔該尊重下講嘢嘅人，呢個係必須嘅。咁如果你講嘢嘅時候，你唔聽人哋講，你會知少好多嘢啊。另外一樣嘢，你會俾一個唔好嘅印象人哋啦。喺呢啲咁嘅場合，如果自己嘅同學喺度講嘢，我喺度自己又傾偈，自己又玩手機，自己又做其他嘢呢，即係如果倒翻轉呢，其實你都應該唔開心嘅。所以呢，習慣下，當有人喺呢咁嘅場合講嘢嘅時候咧，尊重啦。講完俾兩下掌聲啦，其實呢個係必須有冇家教有冇教養就係呢啲通常呢，如果頭先咁樣，我喺度問有啲人講緊嘢有個人發表緊嘅，無論佢點都好啦，講得好唔好都好啦。如果有啲人喺度玩，有啲人喺度傾偈，你 Sir 心裏邊第一句就係冇家教。呢啲學生邊間學校出嚟？佢平時屋企爸爸媽媽點教佢對中國人係一個侮辱嚟嘅，冇家教。不過人哋嘅心裏邊咯，即係等於你搭巴士粗口爛舌，唔識你隔離嗰啲呢，唔會出聲噶。不過好肯定咁同你講，佢嘅心裏邊一定會有呢一句乜嘢人嚟啊，冇家教佢會諗到你屋企係點，所以你嘅行為咧直接影響埋你身邊嘅老師啊、學校啊，或者你爸爸媽媽呢啲真係要知道嘅，唔好以為自己好輕鬆咗一樣嘢好似係冇事咁，其實真係有事。
好，咁啊，李 Sir 自己嘅感受咧就係乜嘢咧？第一件事，少壯不努力，老大徒傷悲。呢個老豆係好嘅，不過點解佢冇工做？佢讀書嘅時候有冇勤力？佢點樣待人接物？點解搞到而家咁慘生活？係咪啊？你自己唔努力，你將來會害死你下一代。所以呢個爸爸咧警告李 Sir 就係、你要做爸爸嘅，係咪啊？你想將來有生活好嘅，你必須要努力。你可以而家好開心，係咪？而家你睇到而家呢個爸爸啫，你諗下佢讀書嘅時候係點嘅，係咪啊？可能佢都冇讀書，或者中一我就唔讀啦，中二我就冧班，以後唔讀書啦，係咪啊？咁將來個生活咪係咁咯，你就要諗方法呃自己個女啦，所以咧少壯不努力，老大徒傷悲咧，就係呢個爸爸講到俾李 Sir 聽，令李 Sir 感受最深。咁第二樣嘢咧，佢令到李 Sir 感受最深，亦都係一個好嘢嚟嘅。佢為佢嘅角色負翻上責任。呢個爸爸，我唔知佢年青嘅時候係點，但係佢呢一刻佢係一個盡責嘅爸爸。每個人都要為自己嘅角色負責任。如果唔係，你就唔好做呢個角色。我既然係我個女嘅老豆，我每朝就車佢翻工，係咪啊？我既然帶得初三去慈青營，我就要去睇住佢哋玩，我就要幫佢哋影相，否則我就唔好去，係咪啊？我寫俾慈青營，我係帶隊老師嚇，咁呢個就係你要為你嘅角色負翻上責任。你係人哋個仔，你就要盡翻做仔嘅角色；你係學生，你就要盡翻做學生嘅角色。咁呢個老豆呢，係盡翻佢做爸爸嘅角色嚇。咁啊，所以李 Sir 係好佩服佢呢樣嘢嘅。咁啊，第三樣嘢就係善意嘅大話，其實係真係好嘅。有啲嘢如果係為着別人好嘅，你個出發點係好嘅，有時謊話呢係值得講嘅嚇。有啲嘢如果你真係好理直氣壯咁講咗出嚟，會傷害到人嘅。咁呢個誠實反而可能係未必真係太好嚇。咁老人家90幾歲，個仔撞車死咗。咁你話唔話俾老人家聽？老人家有心臟病，老人家又好錫呢個仔，係咪啊？咁有時你呃佢咯，係咪啊？阿仔去咗外邊做嘢咋，遲啲就翻嚟㗎，係咪啊？你呃得幾耐得係幾耐？講俾佢聽，老人家咯，係咪啊？你等佢開心埋呢半年或者1-2年啦，即係類似咁嘅嘢，係咪？有時講大話未必係一件壞事。咁呢個就係呢個爸爸都令李 Sir 感受到嘅。咁第三個就係個女啦，係咪啊？個女其實就係知道嘅，係咪啊？唔好以為你做咗嘅嘢冇人知，唔好以為你以為咁就係你以為咁，做過總會留下痕跡。明唔明李 Sir 講乜啊？好嘅嘢係，衰嘅嘢亦都係，總會查得到啊，總會睇得到啊，咁所以做好唔好做錯嚇。咁呢個就係李 Sir 嘅總結啦。OK 嚇。咁老師唔係李 Sir， 老師係條片，老師係你頭先有冇認真去諗，定係喺度發緊夢，定係喺度玩？有冇認真去聽？有冇認真去睇？如果有呢，咁你應該會學到好多嘢嚇。咁唔係李 Sir 教你，係你隻眼、你隻耳同埋你個腦嚇。但係如果冇呢，咁你坐喺度呢個半鐘你就浪費咗你嘅時間。人生唔係好多個半鐘嘅咋。OK，好咁